事重重地滿心事。既是情形如此，擔心也沒法子。以後如何，誰會知？煩惱事終是要剪，誰去剪不能亂事。身在遠矣，可否讓你發絲剪？世事常常如此，不許你自作主。要你合意，可是容易。我去咗流浪啊！流浪？成年咁周圍去啊？去到邊就瞓到邊咯，咁都幾爽。哇！灑脱啦！灑脱，睇下佢個樣啊，啲頭髮又長，啲鬚又咁長。執翻正咪得咯。唉，實在你歐洲冇2年都有3年啦，應該為下自己嘅事業着想下嘛。你阿爸得你一個仔咋？所以咪翻香港見工咯。咁快脆？你喺歐洲讀咩㗎？髮型咯。你肯定佢唔係黐黐地㗎？邊個？你個侄咯。哦，我侄係嘛？喺尼泊爾流浪完翻嚟啫嘛。係啊，人哋思想新潮啫嘛，你估學我哋咁古老咩？我生平啊就最憎呢挺人。阿仲伯，叫佢啊剃乾淨晒啲鬚，鏟晒啲草先好同我講嘢。哦，咁多鬚有排睇唔見啊！喂，你知唔知呢把梳唔用得㗎？唔用得，我用20幾年啦。我用佢嗰陣啊，你着緊開朗褲啊！你睇啲梳絲幾尖啊，係咁梳係咁梳啊，頭皮都梳算啦。咁即係會點啊？甩頭髮都點啊？哎呀，唔怪之我依輪啊梳頭啊係咁甩頭髮啦。聽到未啊？你話你係倒米壽星，你真係倒米壽星啊！你真係啊！阿東，冇咁多事啦。喂，阿東少啊，你又話得閒嚟剪翻個頭嘅？叫人沖涼啦。好彩我自己有架槍。喂，你喺外國咧，梗係上門頭係非法噶啦，咪有乜理由帶埋一袋架生嚟？咧，阿張叔咪話佢喺呢個咩歐洲嗰度學髮型設計噶啦。咁睇嘢啊！邊人啊？幫我巡睇收講。哦，嚟。焗油啊！焗油，網喺度慢慢去抄。或者點啊？哇，你哋睇下，飲過鹹水又係唔同嘅，而家咪成個醒目晒。咦，阿張師啊，你個侄哥啊，飛一發體操好似英做過我咁喎。睇落好似有啲料咁咯。有咩料啊？呢2下3腳貓功夫啊，學師都識啦。咁你有冇見過啲學師仔又有7張文憑啊？7張文憑有乜用啫？文憑係人寫㗎，有冇實際經驗啊？冇啊嘛，唔使同我講。喂 ，Antonio，通咩啊？佢喺度咪搞到滿天神佛，早走咪早着咯。
係啦，張師爺啊，嗱，阿女佢又去咗荷蘭，鋪頭又爭個師傅㗎，我睇今次輪都輪到我啦我啊冇所謂啊！嗱，你都知㗎啦，麗姐臨去荷蘭嘅時候，吩咐阿華㗎嘛，阿華話得咪得啦。啩。華姐，咁哎呀，蛇仔清，你啲功夫邊度得㗎？阿松伯同阿德叔同你咁熟啊，如果你真係得嘅，佢哋都會幫你講説話啦。計我話咧，你啲手勢咧就係可以洗下頭嘅啫，梳頭你係未到家㗎。講來講去都係要我做翻洗頭仔嘅啫。阿青，使乜咁灰心啊？有志者係事竟成啊嘛。係呀，嗱，至於請師傅嗰層咧，我啊心中有數啦。咁係邊個啊？究竟？一陣間你就知。契爺啊 ，Antonio 咧？哦，子陽帶咗佢周圍咁去啊嘛。係咩？咦，真係變得犀利翻嚟啦！喂 ，Antonio，啱啦，有啲嘢同你傾下。咩事啊？我哋公司咧就想請個師傅過嚟試下。我計我話咧，最好係馬上請個人翻嚟幫下手啦。如果長期咁樣做落去啊，盞做死我得嘅啫。老實講啦，我已經受咗3次寡噶啦，我唔想再有第4次。依人唔使驚，唔會有第4次。哎呀，好心你兩公婆冇耍花槍啊！我有事要宣佈啊！誒，使乜宣佈啫？你想請多個師傅啊，好閒啫，使乜去揾啊？遠在天邊，近在眼前。嗱，我哋蛇仔清咪成個師傅。佢，唉，唔好搞啦，佢點得啊？我有個適當人選。邊個？邊個？佢個名叫 Antonio， 係我契爺個侄。哦，就係嗰條長毛飛啊！喂，佢到底得唔得㗎？唉，你哋唔使擔心，佢喺歐洲讀過髮型3年㗎啦。仲有7張文憑添啊！7張誒點話啫？9張都係冇用嘅。呢行咧最緊要係臨頭經驗。經驗唔係啊，都幾好啊。Antonio 佢有青春氣息，會有好多後生客㗎。係啊，使乜講啊？唉，呢啲咁嘅後生仔都靠唔住㗎，有姿勢又冇實際，費事俾佢倒米啊！係啊，我都係咁咁啊唔係，呢個人係信得過嘅。直情啦，嗱，唔好拗啦。一於投票選舉，少數就服從多數，好冇？我咧就包括我自己代表安美麗女士咧2票先。你又點啊？我都贊成啊！啦。咁啊4票贊成啊！咁你又唔係啦，你又唔係啦，咁你2個反對，2票就要服從4票。我哋決定請 Antonio 做安東尼理髮屋嘅髮型師。仲係一致通過喎。我話佢哋一早有預謀就真啦。嗱，位嗰個主人咧，手先咬出唔咬入㗎。我都唔知點解家姐咁信嗰個華姐。啊，我就知啦，我明知㗎。你家姐怕我吞咗你哋安家家產啊嘛。會啩？你都安家人啫。佢係咁諗㗎，至好啦，只弊唔係咧。呢，而家仲揾人嚟夾實你添啊！哦，呢層你又唔使驚噃。邊個唔知我3號係安東尼龍頭大哥啊？嗰個咁嘅長毛飛，我使驚佢？跟埋啲鬼佬學嘢添，切！弊人哋有7張文憑呢，有屁用啊！阿女啊，舊時咪學過咩新潮髮型，結果又咪唔掂。總之係多謝香爐多謝鬼啦。呢層咧，你又冇有怕，真金不怕紅爐火，日月兵嚟將得啊！而家瞓覺先。唉，搞錯啊！咁快就學人瞓着啦，真係。Antonio， 你就當幫下我契爺啦，好嘛？係啦，你翻嚟都諗住發展嘅啫嘛。我鋪頭好需要個新派師傅㗎。係咯。你哋間咩安東尼唔啱我嘅？咁究竟有咩唔妥至得㗎？我應承咗 Ronnie 話幫佢手啊嘛，咁你可以推佢啫。唔得啩？而且你間髮型嗰啲風格都唔係我呢家。嘿，咁不如改到你滿意啦。要改就改個3號，我同佢最唔夾噶啦。
其實係各施各法嘅啫。係呀。嗱，華姐應承你，只要你肯呢，以後安東尼聽晒你話，好冇？係咪真嘅先？真。咁係噶啦，全部聽我話。你出聲就得啦。我要取消晒所有嘅號碼。哎呀，大佬啊，號碼喺我哋呢行咧係行規嚟，唔取消得嘅。規矩可以改嘅。仲有啊，今日開始咧，每人最好掛住個名。咁啲人客對我哋有親切感啦。掛個名同冧巴有咩分別啊？呢件衫3號啊，我啲客一上嚟見到我已經有親切感啦。我自己着咗20幾年啦，我都有親切感啊。呢啲衫咧，髮型師人唔啱着嘅，我哋應該天天新款，咁啲人客對我哋就有信心。制服係學師仔着嘅，制服係學師仔着嘅，咁早見你自己啦嚇。佢咁算點啫？繼續講埋落去先啦。仲有啊，唉，你慢慢講到夠，我去做嘢。你咪行住啊，你都有份啊。大師傅，我係收甲嘅啫，又關你事。呢間髮型屋咧，我想做得統一，而且我覺得你收甲工具好有問題啊！哼，華姐，你又嚟得日錢少，你唔知啊？你可以問下松伯同阿謝仔清啊，我收甲啊，我係照咗大姑奶方法同人去收噶。雖然係啫，不過有時創新下都好嘅，嚇。華姐講得啱啦，仲有衞生啊！我睇見你用洗潔精停人去洗手，乜嘢皮膚病啊？用完啲嘢就洗下佢，如果唔係傳染病都唔知咩事啊！哈，咁啊真係奇聞啊嚇！松伯，你聽過未啫？收甲啊都會染到皮膚病喎。你啊真係講得唔啱啦！我哋阿麗姑啊同人收幾十年甲啊，又唔見啲人係有皮膚病。咪係。總之我覺得你做嘢冇秩序，中意呢個做呢個做，嗰個做嗰個做。由今日開始啊，所有人客上嚟洗頭好、電髮好，全部要預約。冇預約嘅就嚟到都要走。哦，咁啊點得啊？呢個區好多飛來馬噶嘛，或者有啲客上嚟揾我咧。係啊，唔預約我係趕人走，咁啊即係冇晒生意。係咯。唉，咁啊有陣時有啲客可以例外嘅。冇得例外。個 show 必須 show 嘛啦，啊！離譜啊！唉，睬佢晒氣，做嘢。正式開工。華姐，今日你做住登記先啦。好啦。2點半啦 ，Antonio 要嗰陣時至得閒。邊鬼個啊！我係用開3號梳頭噶噃。對唔住啊，我哋公司而家冇3號噶啦。3號走咗？啊，唔係，不過而家嘅3號咧就改咗叫做 Andrew。咩話？咁麻煩？咩做啊 ？Andrew 啊！嘿，我唔理你咁多啦，我趕住梳頭，唔該你叫3號嚟啦，我正話都見到佢。對唔住啊，太太，而家我哋公司咧就改咗少少規矩，做頭髮就一定要預約先。如果你冇預約咧，就 Andrew 都唔得閒幫你做嘅喎。咁啊，咁我又趕住梳頭，咁啦，你是但同我揾過嚟梳住先啦。啊，佢啦，佢兩頭行實得閒噶啦。有冇預約㗎？對唔住啦，冇預約我唔做㗎，呢啲規矩嚟㗎。哼，真係麻煩啦，我唔可以第二次洗啊。點啊？下晝有邊個？12點有一個，我姓何嘅喎，約咗12點嘅喎。啊，係何小姐係咪？邊位師傅㗎 ？Antonio。哦，何小姐啊，嗰邊啦。咦？我睇見到彭太嚟咗㗎。係啊，走咗啦。做咩事啊？佢冇預約啊嘛。嘿，冇預約啫，我得閒啊嘛。而家改咗新規矩啊嘛。所以話嗰啲倒米壽星嘅新咩規矩，整一茂整餅啊，冇嗰樣整嗰樣嘅真係。唔該計數啊！我淨係梳頭又冇收夾。啊好啊好啊。陳太啊，一人就得㗎啦。
我坐咗好耐㗎啦，我個頭啊都吹咗成半個鐘㗎啦，都冇人同我收㗎。你喺嗰個黃小姐啊遲過我㗎，都搞掂晒走啦。你哋簡直當我冇到嘅。哎呀，就得啦，陳小姐，仲有2個輪到你㗎啦。咩啊？2個啊？我嚟嘅時候得我1個㗎咋。哎呀，咁冇辦法啦，人哋係預約㗎嘛。咁我唔收㗎，我走啦。啊好啊，對唔住啊嚇。多謝43啦。好啦，多謝啊。得啦。2個等到夠啦，孤寒到死。唉，人哋黃小姐唔同咧，12蚊收夾，5蚊貼士俾我。係啊，喂，你咁點得㗎？人哋下次咪唔嚟咯。你咪罷啦，做小局。喂，阿叔啊，李太就等咗好耐㗎咯由佢等下啦，佢都唔知去邊度電腦快啲註錯咁，翻嚟等我執手尾，由佢等多陣。你唔做，不如叫 Antonio 做啦。Antonio，要啦。乜嘢啊？幫嗰個太太整呢個頭啦。我都話冇預約，我唔做咯，唉。德叔啊，得咩啊？呢啲係我規矩，我話俾你聽。我啲客人我去第二度電到住菜烏哩馬插翻嚟啦嚇，我就唔同佢做。呢啲叫懲罰。德叔，你嘅客都唔做，冇乜職業道德喎。哎呀，我冇職業道德，邊個有職業道德啊？你話啦。唉，真冇眼睇你哋，一塌糊塗啊！我覺得安東尼根本上就唔係我想象中嗰種髮型屋。跟住你喺外國翻嚟，正規出身啊，梗係唔習慣啦。不過我估佢哋係真係家傳㗎，做飛髮呢行好有經驗㗎喎。有經驗就未必一定啱晒嘅，時代會變㗎嘛。其實我想翻 Money 度，嗰度比較適合我嘅。喂，唔好啊，唔好走啊！點解？你走咗，我咪少個人同我揾錢咯。你知唔知安東尼最大嘅毛病喺邊度啊？就係古東多個伙計啦。唔該你，我約咗人通完10點。啊，貴姓啊？姓李嘅。李小姐係嘛？哦，係啊係啊，唔該等陣啊，蛇仔清。係。呢位李小姐，你幫我洗頭先啦，佢約咗 Antonio 電髮㗎。好，小姐呢邊洗頭。嗱，張太，你呢個髮型咧要成日 keep 住先靚㗎。係啊。得閒嚟洗下頭啦。好啊，唔該晒喎。唔使。啊，張太，走啦。係啊，阿華姐啊，你啊真係本事嘅啫，揾到個咁叻嘅師傅翻嚟。以前阿三毛幫我打理開，啲頭髮都冇而家咁柔潤，冇而家咁靚啊！誒，得你滿意啊最好啦。我哋 Antonio 喺歐洲翻嚟㗎。係啊，佢有7張文憑，哦，張文憑都係有關髮型設計㗎。唔怪得打你頭髮咁好啦。啊，唔使找啦，係咁先。咁多謝啊，拜拜。張太啊，嚇，點解你今日唔收夾啊？哦，你又咁忙，下次先啦。啊，幫你練幾下咧。唔好啦，我約咗人，下次先啦吓，係咁先，拜拜啊！拜拜，多啲嚟啊！好啊。哎呀，做咩啫得？做咩啫？啊，諗落嗰個長毛飛啊做得幾好，個頭嗰啲客仔都少咗。咪由佢咯，唉，正所謂食少多教訓。公司賺錢，你一人照分㗎。你估係錢咩？自己啲客仔去咗人哋度冇面噶嘛。哦，咁我啲客仔冇少到噃。你啊，梗係啦，你係獨市生意啊嘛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其實我哋咧隨笨有精㗎。嗱，分賬咧我又有份嘞喎，公司賺錢咧又唔少得你嗰份，咪由佢哋咯。唔通我哋啲技術真係落後？契爺啊，你嗰時點解會應承阿德嫂分賬嘅啫？你知唔知啊？而家計條數上嚟咧，佢一個人賺晒。佢獨市生意，
有乜辦法得㗎？哦，咁講法啦，我哋做生做死咪同佢打工。咁佢哋應該賺㗎。計我話呢，公司應該要請多個收甲。你知啦，而家啲生意就越嚟越好，人客越嚟越多，得數一個人邊度做得切嘅啫？如果唔請多個人啊，用不易得。或者啱啦，有嘢揾你。啊？咩事啊？嗱，而家鋪頭裏面啊，3個師傅手法唔同嘅，咁樣我影響人客嘅信心㗎。我就諗住誒，各有各做啫。你想點啊？你放心啦，呢個改革咧對大家都有益嘅。你想點改啊？開一個在職進修班，由我教。松叔啊，咩叫在職進修？我即係話一路做緊咧，就一路收咁解。咁做緊一路哦，我知啦，即係好似阿爸舊時話到，即係做到老學到老嗰招係咪啊？冇錯啦，即係差唔多呢啲嘢啦。我哋一早識咗啦。係啦，咁樣邊個教？梗係 Antonio 教啦，係佢先識得設計最新嘅歐美髮型嘅啫。佢教啊？我哋做師傅嗰陣啊，佢都未出世啊。係啦，係啦，咁樣使唔使俾錢嘅？佢話為咗大家好，唔收錢㗎。哦，唔收錢你要學㗎啦，真學為師。舅父，咁啊唔係咁講㗎，技術呢味嘢日新月異嘅。我雖然唔係呢一行啊，對呢行都越嚟越有興趣。嗱，先至聲明啊，個個股東都要上堂㗎吓。仲有，我想請多個收甲，順便可以幫公司執頭執尾啊。咁啊，即係搶我生意。點會搶你生意呢？我咁做啊，都係想幫輕下你，唔使你咁辛苦啫。嗱，松伯講咁耐啊，最叻呢次啦，唔使我醫人咁辛苦啊嘛，係咪？你知乜嘢啊你？你真係懵到出面嘅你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，德嫂，咁啊請多個人翻嚟咧，我都贊成嘅。嗱，第一就唔使你咁辛苦。係啦，你哋話晒事啦，我橫掂都唔係股東，你中意點咪點啦。好啦，就咁決定啦。聽日咧我就登報紙請人。至於上堂咧，每晚放咗工喺隔離嘅房上啦。真係冇咁得閒。頭髮嘅生長咧，其實就有紋有路嘅，所以就千祈就唔好亂剪，亂咁剪亂咁梳咧，就好易傷咗頭髮嘅髮根㗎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研究人客嘅頭髮生長狀況，咁樣我哋對症下藥，先可以醫到佢頭髮。我哋要記住添，其實我哋唔單止係髮型師。Antonio 啊，對唔住啊，佢而家好忙啊，遲啲打嚟啦。洗頭。小姐洗頭啊？有冇預約㗎？冇啊，我咧係對唔住啊，我哋呢度一定要預約嘅。而家幫你 book 時間，聽日做。唔係啊，我係嚟見工㗎。我睇咗報紙嚟請收甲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彭美拉，英文名叫 Pamela。哦，Pamela。乜你個名咁得意嘅？叫彭美拉霜啊？喂 ，Pamela，你以前有冇做過呢行啊？有，不過時間好短。你都唔錯啊，幾多客喎？哦，咁啊係啊，我哋呢度咧雖然係新開，但係生意好好嘅。咁啲 tips 係咪自己收㗎？哦，tips 就都未講得成，就講 tips。係咧，唔知應該點稱呼你啦？嗬？哦，我就姓寶嘅，佢哋個個叫我做華姐嘅。哦，華姐啊，華姐啊，其實我好勤力㗎，不過我以前做開嗰間咧就遠得滯，我連車錢都蝕埋。哦。咁好啦，我哋試下合作啊！每個月我俾1500蚊你，喺鋪頭食2餐，你意思點啊？多謝華姐。鏡內長長游絲，當中有白有黑，似是重重滴滿心事。以
何